好，呢一部就係 VideoJet 嘅 Model 1510嘅新機。咁你睇到個操作界面係可以選擇繁體或者簡體中文，英文當然可以啦。咁呢部機睇落就唔係好大部，好細部嘅啫。咁最新設計嘅墨盒設計呢，就係非常之方便使用嘅。咁樣掹出嚟又唔會滴到出嚟嘅。咁咧就插錯咗，部機會知道通知你，而且唔會放啲溶劑落去嘅。好，而家我哋試下噴啲效果出嚟啊！而家設計咗係中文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3行數目字英文，再下邊加翻個中文字嘅其前最佳。我哋試下連續噴下。好，暫停先。